想創你個心。你講啲嘢咁難聽，真係想創你個心。牛脷。我今日喺茶餐廳食咗牛脷包。易話為。唔使擔心，呢個任務易話為啫。星級人馬。今次演唱會嘅星級人馬真係好吸引。以後見腮。佢瘦到以後見腮，真係要好好補下佢。口噏噏。佢成日喺度口噏噏唔知講乜嘢。廉記。唔好貪心，小心俾廉記捉㗎。